多位好又可愛食。我哋今次咧要玩呢個 Splatoon 3，我哋又要嚟啦！你睇下我個樣幾靚仔，看一下我嘅樣子，真係好靚仔。好啦，我哋準備開始開播啦！好激烈啊！應該今次 SB， 哇！人哋咁多把，哇！我哋3把 mini 巾，3把嗰個孖巾啊！大家睇唔睇到？上面左上角紅色嗰度3把一樣。我係坐好。個新歌嚟嘅應該呢首。我係留住佢先。K.O. 走走走！走啊走啊！冇料啦冇料啦！救命好驚！哇！佢嗰個遠程射擊嚟喎，所以好正。喂，又有一個人喺度呢張相。特登上嚟揾你㗎點啊？佢喺度偷襲，我要補翻啲色出嚟。佢喺度補晒色我要。K.O. 直接秒殺。K.O. 哎呀！搞掂佢 ，yes！ 做得好啊，我嘅隊友。我哋而家好好啊！而家我哋直接偷襲佢。我哋可以咁樣上去，大家睇住我嘅操作，可以教大家。嗱喺呢度上去，可以喺呢度，可以試下喺，因為嗰個係可以上去。我哋玩少少特別嘢，慳㗎啦！我哋揾一個隊友，然後直接飛過，然後直接用個 Deku Smash。我哋揾一個隊友。唔得嘅。追殺！再殺！哎呀，打爆佢 ！Yes！ KO！ Thank you！ 好，我哋贏咗我哋嘅第一鋪。好，我哋而家換下衫先。我唔係講緊我換衫，我係講緊我隻角色換衫。大家唔好諗多嘢。換咩好咧？格鬥模式好冇？大家話好冇？格鬥模式，個頭咧？個頭去咗邊啊？呢個好，我哋第二鋪 Let's go， 馬上開始。咁多位，同一個 map 嚟嘅。2把孖筋，我哋可以，人哋2把勁嘢喎，我哋又有元氣彈，哇！隔
隊都有啲勁。做咩喐啊？即刻俾我叫醒咗。嗱，我哋玩樣嘢睇住。啊！我唔係有得肥咩？我未有得肥咩？我唔係有得肥咩？頭先大家唔係咩？但我睇錯咗。哇！係機會啊！佢而家全部機會來。哦 ！Yes， 填埋呢度。哇！全部肥咗 ，yes yes。哎！上咩？死啦！我隊友應該有機會黐線。我哋要過去嗰邊，我哋過去嗰邊填食。加油啊！哇！應該輸啦。哦，爭啲。Oh no！爭少。因為佢嗰隊咧好完美啊，全部都刀槍不入啊！真係。換個把武器先，都係用翻呢把，我中意呢把。唔係，我唔錯晒添，玩完，算啦，冇辦法，都改變唔到啦。好，我哋進入下一鋪開波，希望今鋪真係可以贏。Please。都好，呢隊人都好，又係嗰兩個人，又係有嗰個 mini 根同真 mini 根。好，俾啲信心你，唔好一個反逆向思想，就係覺得自己唔得，我哋一定 OK。大家心理學家關注啲，佢一落嚟我即刻入。去打都死，我哋要過去補呢度。
哇！好彩靈活閃擊。頂級救援 ！Oh no！ 瀨嘢！頂級救援！咁都死唔到？中間我哋要補啊，中間。係機會嚟咯！嘿呦 ，Bananini Cappuccino Assassino， 嚟啦！哇！頂級操作，唔該。KO！ 53-35，哇！直接衝埋去鯊魚 ，Let's go！ 咁好啦，因為由於我嘅電話就嚟冇電咧，所以我咧就而家會轉一轉部機，我哋而家繼續下一鋪 ，Let's go！ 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啦喎，希望贏啦！今好似係輸咗一鋪。贏咗一兩鋪唔記得咗，呢啲就係人哋嗰啲，哇幾靚！你睇下人哋嗰啲，哇！你呢啲要讚啦係咪？好啦，如果大家覺得咧，大家如果覺得呢個咁靚嘅櫃咧，就 please click the like button 咧 ，click the like button 同 subscribe 啦。咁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Okay, let's go. OK， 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Nice， 1換2啫，你咁樣講係咪啊？其實都係冇失冇損，佢只係1換2。拜拜，拜拜 Sniper！ 哇！我直接秒咗佢3個隊友。哇！不用怕我嗎？用錘仔都搏死佢啊！真係。哇！
快腳步啊！真係。哇！佢瞄到咩？大家睇唔睇到？大家佢根本就冇瞄。Triple 橋啊，應該要講。機會來了！頂咗隊友。唔知得唔得？我都唔知真係，好似唔得。KO！ 咁都贏到，呼耶！我哋今次做咗一個最勁嘅 Triple Kill 啦！哇，太勁啦！好啦，我哋玩到最後一鋪，我哋而家開始啦！我哋最後一鋪嚟啦！希望贏到啦！最後一鋪，我都唔希望我最後一鋪會輸。好，嚟吧！今鋪應該會贏嘅，我懷疑。對手都近程攻擊，我係小遠啦。我哋冇 sniper， 人哋有 sniper， 直接掟爆個 sniper。大家話係唔係？直接掟爆個 sniper 好唔好？嗰啲隊友咧唔見曬，失蹤個案。Brush 係最好。KO！ 打我啊，笨蛋 ！KO！ 哇！哎呀！哇！我好勁啊，直接衝埋去，頂咗隊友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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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直接 wipe out 佢。病我 sniper！ 哎呀，我明明試到佢一下㗎，我直接傳佢過。KO！ KO！ 頂住先。冇死啊！KO！ 最後嚟個偷襲。偷襲！哎呀，我想用絕招㗎，但我哋點都贏。KO！ 應該贏吧 ？KO！ 完成任務。
太開心咧？大家，哇 ！I said B， 噔噔噔。咁好啦，大家如果想再睇多啲我嘅 Splatoon 咧，就 please 擊個 like 同 subscribe， 我哋好快就可以去到500人訂閱，大家一定要努力。好，我哋之後會再拍再 upload 翻啲上海嗰啲。如果大家想繼續睇 Splatoon 嘅話，支持下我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